我都係走啦，你送我翻屋企啊！你要翻屋企跟我神。我話明上嚟坐下啫喎，你當我乜嘢嚇？你唔好以為我好隨便啊嚇！你以為送我對咁嘅爛鬼耳環俾我就可以為所欲為啦嚇？我唔同嗰啲貪慕虛榮嘅女人啊嚇！你唔好仲行埋嚟啊嚇！你叫咩名？我做咩話俾你知啊？睇下我嘅錶。點解睇住你錶啫？夠鐘啦，講啊！由而家開始，我哋就係1分鐘嘅朋友。呢個係事實嚟嘅，你追唔翻。我問你佢有冇嚟過啊？你唔見我就得㗎？我成日都有見佢嘅。你做咩咁賤啫？人哋都話唔要你啦，你做咩成日咁低佢做咩啫？一人哋唔要你啊，你咪自己翻屋企喊咯！做咩話俾我知啊？我唔想知原來佢咪對我特別衰，亦都唔係對你特別好啊！有冇試過？佢對講你都一樣嘅啫。唔係人人都咁好彩嘅，做人千祈唔好比較。有一日，有個人指住個鐘同我講，佢話會因為嗰1分鐘而記得我，